冇嘢俾你食。我哋咧就瞓呢度3張床，你嗰度翻去屋企。一張、屋企。兩張、翻去你屋企。 3張床喺度。咁阿媽就夜晚唔喺度瞓嘅，入房瞓。咁呢個就客廳，呢個係廚房，呢個就廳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係廁所。呢個廁所啊，裝滿晒扶手啦。呢個廁所裝滿晒扶手，好多扶手喺度嘅。咁啊，跟住出嚟呢條冷巷仔，咁啊呢度有一間房。咁啊出到嚟咧就客廳。咁啊朝頭早我哋喺度食早餐。咁樣呢度咧就係廚房。咁啊出到嚟呢度咧，呢隻狗瞓嘅。咁阿媽朝頭早做早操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瞓嘅，就咁大地方啦。呢度係阿羅姨屋企附近嘅 shopping mall，都好大啊。咁啊同好方便。咁啊正話我入到呢間 Harvest Shop， 揾錯門口出咗人哋後門，鎖住晒，撳中人哋開門俾我。咁啊行翻出嚟之後，原來知道自己走錯咗門口。呢個 shopping mall 行過啲，呢度就係阿羅姨屋企嘅住嘅地方。呢度就係羅姨住嘅地方啊！呢度有個小小山丘。咁啊，我琴日就行咗上去，好舒服。嗱，呢度就佢哋嘅building啦。咁啊有5座，但係都連貫性嘅。咁你睇下出邊幾大個草地啊！好，同埋咧坐巴士好方便咯。咁啊，即係行出去出邊，我個女人啊嗰度啊就係巴士站啦，行幾分鐘咯。咁啊呢度裏邊啲私人樓好舒服啊！我想喺度申請買住嘅，但係未有申請，要等到2月份佢就開放申請。咁啊，通常嚟講咧，佢接手啲80歲以上嗰啲咯，所以呢度住嗰啲多數好大年紀嘅。阿羅姨同阿換章咧，好好彩啊喺度住，係好舒服啊，同埋有好多activity 都好多嘢玩咯。咁啊朝頭早晨運，哇一流冇得頂。有機會都咁啊問過啲住客咧，佢話夏天即係裏邊咧就24小時嘅，夏天開冷氣，冬天咧就開暖氣。所以話出嚟驚唔驚啊？冬天出嚟驚唔驚？唔驚。佢不斷咁鏟樹啊！你係出嚟嗰時要着多件衫一入房咧就要除衫啦。咁啊，你睇下好悠閒嘅遠個地方，好多老人家出嚟行，同埋有運動室，有運動嘅地方俾你玩。呢啲 building 咧，呢個 A 座啊、B 座啊、C 座啊連埋一齊嘅。嗱，佢裏邊可以連埋一齊。咁你哋邊個入到裏邊咧，好似白振堂咁啊！但係佢嘅指示都好清楚。呢度咧就係阿羅姨屋企啦。同佢打個招呼先。Hello， 靚女。點啊？呢度就係佢嘅，呢邊咧就 B 座，呢個就 C 座。咁啊，呢個鄰居呢個 C 座。你喺呢度 parking， 啲 parking 唔使憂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
種嘢嘅地方啦。咁啊啲老人家想種嘢就喺度種，咁啊同埋啲 parking 咧就奉旨啊冇 homeless 啊，安全好多，幾大草地可以俾你行，周圍行啊。咁啊我哋租咗架車泊喺度，咁啊今次笨啊租咗架車咧冇地方去，淨係擺喺度，唔願佢哋唔願喐。幾多草地啊！佢哋抌垃圾自己抌嘅，呢個垃圾箱。咁啊我泊架車喺嗰度，白色嗰架。咁啊睇下幾多草地啊！好悠閒。我都想搬嗰度嚟呢邊住啊！咁呢個 C 座佢哋入口2305C， 咁啊撳呢個掣，佢自動開門。入到嚟咧，咁啊佢啲郵箱擺喺度啦，嗰啲郵件。我撳個掣，佢自己開門啊！咁啊對老人家嚟講啊，一流冇得頂。入到嚟而家好涼啊，因為點解佢開咗中央冷氣？咁呢度好光猛嘅，點解着晒燈？咁啊帶去室內，咁啊洗衣房咧好方便，佢每一層都有洗衣房，咁啊又唔會話大家爭咯。咁啊瞓喺洗衣房隔離嗰個就唔好彩啦。咁啊但係佢8點至夜晚10點鐘就可以用。咁啊呢度一直咁入到邊間咧？咁啊行快啲啦！入到去盡頭，呢度嘅盡頭啊，唔係嗰間屋嘅盡頭啊，咁就23211C， 喺開門入唔入到去先？佢知道你翻。行完翻嚟啦，咁啊！哇嚇，幾開心！呢度就係所以我咪話佢養隻狗好咯。呢個廚房，我頭先出呢個廳，頭先出去出邊，咁啊房廁所。